老一輩嘅人咧就冇咁捲，即係俗稱咧佢冇咁多慾望同冇咁多選擇。佢哋嗰個年代通訊靠咩啊？寫信同埋電話咯。咁而家啦，我哋又有手機啊。老一輩用嘅咧又係2G，乜嘢都做唔到。晚黑翻到屋企咧就睇住個電視。而我哋而家唔一樣喎，我哋嘅手機又可以上網啦，又可以短信，又可以睇短劇，係嘛？內容又豐富，圖讀又多。而呢啲咧都係需要熟聽嘅流量，咁都係要錢噶嘛。而老人家嗰部咧只係2G 電話。就係打個電話啫，而老一輩嘅人呢，好少出去旅遊，亦都好少出去購物，更加唔會買奢侈品。而我哋啲後生呢，出去呢就要飲下奶茶啦，睇下電影啦，溝下女啦，仲要買翻啲名牌奢侈品出嚟 social 一下。啲消費觀念已經係唔同咗噶啦。並且呢，老人家呢，好中意將啲錢存起身，一係存喺銀行，一係去買金作為一個固定嘅投資。而而家年輕一代呢，受到好多嗰啲消費廣告嘅影響啊，佢嘅消費觀已經係唔一樣。從而產生咗更多嘅消費慾望，所以呢個就係點解老一輩嘅人會存到錢，而我哋後生一代存唔到錢。